唔該，主席，大家再一次早晨。今日我哋係繼續講呢個約翰福音嗰個系列啊。我哋就記得上個主日，我哋結束嗰陣時係講過咩嘢？講到係耶穌基督去宣告自己比猶大嘅祖宗亞伯拉罕更大。因為榮耀佢嘅係耶穌基督嘅父神。猶太人嘅神係比呢個嘅亞伯拉罕更大。當猶太人未曾認識耶穌嘅時候，耶穌係卻認為佢玩咗亞伯拉罕未有嗰時候，耶穌經已在。咁佢猶太人聽完之後，當然係好火啦！你比我祖宗仲大，你係邊個啊？咁用石頭掟佢啊！咁我哋第9章開始嘅時候呢，就接續呢個嘅石頭掟之後，耶穌基督就離開嗰度。咁我哋喺經文上邊，我哋就耶穌過去啦，就因為猶太人用石頭掟耶穌，耶穌就離開咗嗰度，去一個地方。咁我哋第9章就係接着第8章嘅尾，繼續係點睇呢個嘅耶穌喺地上所行嘅一切嘅事蹟。我哋一齊嚟禱告。天父，多謝你有聖經遺留俾我哋，喺我哋面對聖經嘅時候，我哋要好好學習，因為將每一章、每一節、每一句加上嚟嘅時候，我哋就係可以好完整咁明白你嘅意思。求主真係叫我哋讀聖經嘅時候係用心用我哋嘅能力去讀，祈求聖靈喺我哋嘅當中，喺我哋心入邊做開導嘅工作，等我哋係睇得清楚、看得明白。求真係我哋係做基督徒嘅人生嘅時候，係唔會係落後，唔會係遺漏咗你俾我哋嘅責任。我哋咁樣禱告係奉耶穌名求 Amen。 好啦，呢度開頭我哋今日呢會係分開4個大段落去講嘅。第一就當然講罪同埋苦難啦。第二就世上嘅光。第三就係我哋嘅主題就係我們必須做那差我來者的工。第4就係父神係差派嘅主。我哋圍住呢4點去睇7節經文，睇我哋當中能夠有啲咩提醒，有啲咩做得好嘅，我哋要感恩；做得不夠嘅，我哋要更加去加倍努力。咁喺呢度開頭就係耶穌話去啦，就喺頭先講8章尾嗰陣時，猶太人準備用石頭掟耶穌，耶穌就帶住一班門徒就出咗去啦。咁過去嘅時候就見到一個天生瞎眼嘅，咁門徒就問耶穌話：拉比，呢個人盲係咩原因呢？係佢父母犯罪定係佢自己犯罪呢？耶穌回答佢咧就話：唔係呢個人犯罪，亦都唔係佢父母犯罪，就係要顯出神嘅作為。咁我哋有陣時候，我哋去喺當中，我哋面對苦難嗰時候，我哋會好多時候就會問：究竟嘅苦難點嚟？點解會有苦難？好多係點解，用我哋邏輯思維去諗嘅。當時嘅門徒亦都係一樣。當時嘅猶太人就知道苦難係同罪係有掛鈎嘅。咁呢個人嘅苦難係邊個引起呢？問出呢個問題嘅，你估佢係想門徒係想知道苦難嘅來由，定係有其他意思呢？耶穌明白，耶穌知道佢哋可能問嘅背後意思就係邊個要負責呢個嘅苦難。有陣時候我哋去做探訪嘅時候，我哋面對好多苦難，世人係好多苦難。就算今天亦都有不同嘅人係面對失業啊，面對病痛啊，面對家庭嘅離散啊，面對戰火啊，面對好多嘅苦難嘅時候，我哋亦都好想問呢個責任邊個去負責？我相信教會嘅探訪部出去探訪嘅時候，經常會有呢啲嘅問題俾人去問：究竟我今天病嗰時候係點解會呢個病呢？係我揾錯醫生啦，定係相信錯醫生啦？定係或者我係得罪咗神一個苦難嚟到我身上邊呢？定係或者我嘅家人唔理我啦，所以我要面對呢啲咁多痛苦啊？其實好多時候，當我哋探訪去問苦難嗰時候，想係知道有答案，
邊個去孭飛，邊個去負責，係問責制。當時嘅使徒亦都係有咁嘅心態，邊個去負責呢個人嘅殘疾？但耶穌唔好解釋，耶穌冇同班門徒解釋係邊個負責。佢唔係父母犯罪，唔係呢個人喺母腹之中經已犯罪，係要出嚟表明神嘅榮耀。好難理解係嘛？點樣去表明神嘅榮耀呢？就諗用翻我哋頭先做探訪部嗰個例子，就係有時候我哋會係好想有合理解釋嘅答案，但係探訪唔係去俾一個答案，唔係去一個原因、一個解決方案俾個被探訪者。好多時我哋探訪係點啊？係要引領對方係明白耶穌基督係彌賽亞，係我哋救主，喺當中認識我哋嘅愛，我哋點樣愛佢哋？唔係因為我哋識得點樣愛，係因為神先愛我哋，神先愛我哋每一個人。我哋願意將我哋嘅愛係嘅經歷係與別人分享。主要原因係咩？係想對方係明白認識神。當我哋係經過呢個苦難嘅時候，病痛嘅時候，神係冇離棄我哋，用我哋掛教會入邊嘅弟兄姊妹嘅關懷，我哋係同係一家嘅一個肢體嘅時候，嗰種嘅熱誠，一齊去同呢個人去經歷神嘅榮耀。呢啲就係神所謂嘅榮耀憐憫，係活出讓對方能夠明白神係滿有恩典，神係滿有恩慈。當神喺佢呢個作為上邊認識嘅，我哋係將個榮耀頌讚歸回俾天父。呢啲就係所謂我哋要做神俾我哋嚟工，唔係話要我哋要答晒所有問題。有好多時苦難，好多疾病，我哋係唔明白點解要苦難。我哋從幾千年嚟、2000幾年嚟不停想有個答案嘅時候，到今天我哋都要仲向苦難喺個研究與學習。所以唔好執着苦難點嚟，乃係執着我哋點樣同人度過呢個苦難。當我哋苦難嘅時候，我哋能夠喺教會入邊弟兄姊妹嘅維繫，我哋一齊去度過。嗰個榮耀就係我哋同是一家，同是神嘅信徒。我哋面對苦難去完成呢個喺世上嘅過程嘅時候，我哋要彼此負責，彼此去扶立，讓我哋嘅愛能夠去影響到我哋人生，讓我哋有盼望喺我哋人生當中。呢個就係耶穌基督嚟到世上俾人一個盼望。佢唔係嚟到解決晒所有問題，佢係嚟到將神嘅愛、神嘅赦免、神嘅位格係介紹俾我哋嘅世人知道，讓我哋能夠緊緊跟隨、緊緊認識，而得到一個盼望。呢個係最重要嘅一個嘅一點。所以罪與苦難，耶穌冇直接去回答。我哋上個禮拜就係講到世上嘅光，係咪？講到8章，唔係上個禮拜，2個禮拜之前嚇。咁牧師確係講到約翰福音8章12節，我是世界的光，跟從我的就不在黑暗裏走，必要得着生命的光。咁既然喺第8章講到耶穌基督係宣告佢係真光，佢係世人嘅真光，世人喺黑暗入邊揾唔到真神，係冇盼望嘅時候，就要活在一個冇盼望、黑暗嘅環境，最終嘅係要面對死亡。喺個黑暗入邊係絕對冇出路，只有面對死亡。而耶穌嚟嘅，佢就向世人宣告佢嘅身份就係世人世上嘅光，唔單止係猶太人嘅光，唔單止係猶太人嘅真光，佢係全世界人嘅真光。呢個係耶穌基督向世人嘅一個宣告。得着耶穌基督嘅光，我哋就能夠照亮內心嘅黑暗。其實冇黑暗嘅，黑暗就冇真光咁解，冇光就黑暗嚇。所以光入到我哋心入邊，入到世人嗰時候，就可以將黑暗去驅走。喺去到9章4至5節度，耶穌話：趁着白日，我必做那
差我來者的工。跟住講啦，黑夜將到，就沒有人作工了。在世上嘅時候，耶穌在世上嘅時候係世上的光。咁世上的光同第8章嘅世上的光有冇分別呢？定係講埋同一樣嘅？耶穌基督係光。如果我哋有時間去睇下，即係有嘅希臘文啊，其實第8章所講嘅我是世界的光，同埋第9章所講嘅是世上的光，係同埋嗰幾個喺嗰個文字係一樣嘅嚇。原文希臘文嗰時係一樣嘅，但係帶出嚟個意義係唔同，就係要睇個文字一樣，但係所表達出嚟個意思係咩唔同呢？其實喺第8章所講嘅咧，就耶穌基督去宣告佢係世人嘅光，係個解決黑暗嘅一個位格，佢嘅能力，佢嘅位格係個宣告，係世人係世上嘅光，係佢嘅身份嘅宣告，係一個恩典嘅宣告。但係去到第9章5章嘅時候咧，佢講佢係世上嘅時候，係世上嘅光嘅時候，係佢個使命嘅宣告。佢喺度使命，我嚟到呢個世界上邊，我就要帶當時嘅人係向呢個光去行走。佢就一個使命嘅宣告。佢使命宣告嘅時候係俾人哋俾當時嘅人係一個盼望。如果你願意跟住耶穌嘅，耶穌呢個世上嘅光嘅，佢就能夠係帶佢哋去到呢個真正光明嘅境界嘅地方。但其實喺第9章5節呢度呢，其實個重點呢，我哋應該點去睇呢？其實重點我哋要知道，當中有兩個好重要嘅形容詞，係趁着白日同埋黑夜將到。其實呢兩個形容詞係一個好強烈嘅對比。喺第4、第5節呢度有兩個好強烈嘅對比，就係白日黑暗。喺白日嗰時候，個黑暗係同白日相對嘅。喺知道白日我哋能夠作工，黑夜我哋唔能夠作工。係白日黑暗，作工與不能作工，係一個對比。咁呢個對比係帶出另外一個咩嘅事呢？係一個時間上邊嘅迫切性。白日我哋趁住有白日快啲做啊！點解啊？因為黑夜好快會來臨，係一個急速好緊張嘅時間。其實呢個嘅使命係有兩層嘅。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上邊嘅使命就係有兩層嘅使命。第一，佢係代表神去嚟俾世人嘅盼望，佢係光，佢係世界真理嘅光。呢個係第一層。第二層嘅佢係光，係帶世人係認識神，係兩層嘅使命。但係好多時我哋會睇好多嘅研究，係好注重睇下白日黑夜，黑夜將近嚟到咯。究竟耶穌所講黑夜係咩呢？黑夜幾時嚟呢？黑夜係咩環境呢？而家白日喎，黑夜係點呢？我有好多嘅研究，好多人係諗唔同嘅嘢。有人甚至話：黑夜會唔會係耶穌係講緊佢自己要踏上呢個十字架嘅道路啊？嗰陣時係而家係佢喺度啦，咁踏上十字架嘅路程上邊，當佢係離開世界上邊嘅生活嘅時候，回到天家嘅時候，佢咪冇辦法去做世界上面可以做嘅嘢呢？咁係咪所講黑夜將到？係咪話佢離世嘅時間好近啊？有唔同嘅學説。另外有人亦都係話咯，哇！咁黑夜究竟係咪講緊末世啊？喺末世嘅時候，一敵基督出嚟之後，迷惑眾人喎。到時候大家傳福音嗰時冇乜人聽過，傳福音越嚟越困難喎。咁黑夜係咪直接係講到係乜嘢時分呢？係咪末世呢？咁有好多唔同嘅學説，即係冇錯係呢個重點。我哋話白日黑夜好快將到，福音係好難去傳，亦都好有困難去傳。呢個係一般嘅事實。諗下我哋教會自己當年係喺唐人街，或者我哋喺新
區嘅時候，我哋當時去對留學生去傳福音嘅時候係比較相對嚟講係比較容易，啲人就好容易被吸引嚟。有少少嘅聚會，甚至我哋嗰陣時同中國大陸嚟嘅學生包下餃子啊，有下遊戲啊，哇！啲人真係個個禮拜都肯嚟我屋企去聚會去傾偈。但係近來呢幾年，你請人食飯都冇人嚟，佢食嘅嘢比你請佢食嘅更好。佢哋去到嗰啲咩辣妹子嗰啲咁嘅四川嘢咧，哇！成台都係食嘅，每樣食少少，佢哋經已豐衣足食。我哋教會好拗晒頭，用咩方法去吸引你呢？呢個係好難，係有面對一個困難。甚至當我啱啱入中信嗰陣時，做負責海外差傳嗰陣時候，我哋每年至少有兩隊短宣隊去委內瑞拉嘅。枕住去2隊甚至3隊，但係而家北美洲一隊都唔去得，因為嗰個政治環境影響。如果有香港護照嘅，有香港特區護照嘅就可以入。如果你揸住美國、加拿大嘅，你要申請簽證，但簽證呢個過程呢係比你申請嚟美國簽證更複雜、更困難，同埋到你攞到簽證佢批與唔批嘅時候呢，你所訂嘅機票嘅經係要上機嘅，佢係特登咁樣阻止好多嘅美國人去嘅。呢個係鐵一般嘅事實。係感謝主，而家因為哥斯達黎加教會，佢喺2年前開始回應我哋美國嘅呼召，就係我哋冇辦法去啦。你哋南美洲嘅國家願意出嚟去幫忙嘛？哥斯達黎加教會就挺身而出，佢話好，佢每年派一隊短宣隊過去，就應咗我哋嘅冇辦法做到嘅。感謝神，當呢個黑暗去到阻止咗美國北美去嘅時候，有其他地方係願意去回應。咁就算諗下再諗下，喺南美洲最近我發現一個好特別嘅情況，喺南美洲唔同嘅國家呢，有一大批，有幾個冇大批啊，有5、6個嘅韓國宣教士喺嗰度尋找工場。我話點解會有咁多韓國宣教士會喺中南美洲嚟到出現啊？咁樣諗唔到咩原因啊？同中國大陸有嗰陣時，韓國好多宣教士喺中國大陸噶嘛。中國大陸係邀請呢啲中國入邊嘅宣教士係離開中國，咁所以韓國好多嘅支持教會就要去另覓新工場，所以好多嘅韓國宣教士用識講國語嘅佢哋，因為有訓練嘛，去到中南美洲係開拓另外一個宣教嘅工場，所以俾我哋睇到係有段時間，我哋見到好開放，好容易講事工，但係同一時間好快脆嗰道門係慢慢係閂，但係冇人閂得到，係慢慢困難。講翻我哋嘅泰國，我哋好多時都話相信嚟講泰國係比較開放，對宗教好自由，對中國人去到冇乜壓迫。但係泰國嘅時候，亦都因為好多嘅違法嘅嘢發生，喺嗰度好多嘅違法就開咗好多嘅叫做foundation 基金會，做基金會係做啲違法嘅嘢。咁教會亦都係用基金會係申請好多義工過去教會幫手嘅。因為不法之徒利用咗基金會呢個嘅方法，係做咗違法嘅事。泰國政府唯一做嘅方法就開始生對呢個基金會嘅要求越嚟越緊要，甚至以往我哋識英文或者讀完大學就可以去泰國做教英文嘅，但而家唔得啦，你要有 teaching credential， 你要做係讀過教育學嘅，你先可以去教啲學校教，所以個門檻就越嚟越高，越嚟越去做事越困難。咁所以亦都係引證翻呢個白日將到黑暗，白日將會過去，黑暗將要嚟到嘅時候，呢一句經文就係我哋真係活在一個好困難、好難去傳福音。福音係好緊迫，傳福音嘅時間係要好快嘅。
好多時我哋睇黑暗白夜，會係睇人哋，呢個工場冇機會去傳福音啦，就進入呢個黑暗期間啦。我呢個世代喺三藩市入邊，好難去喺學校入邊讀聖經，進入呢個黑暗時代。但係有冇人諗過，其實黑暗係可能對我、對你、對周圍嘅人講嘅，係我對我哋嘅生命。有冇諗過我哋嘅生命係會有結束嘅一日？當我哋有生命活在世界嘅時候，我哋就能夠做神嘅工；當我哋沒有生命嘅時候，我哋就無法去做神嘅工。我哋生命係無常，係唔知幾時會有結束嘅。所以當我哋趁在我哋有生命嘅時候，我哋生命未曾結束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做神嘅工。喺幾年前，我認識一個喺三藩市灣區嘅弟兄，佢係40零歲嘅，40零歲，好熱心，同教會服侍教會，去幫助基督徒。咁我哋有一年有一兩次佢嚟探我嘅時候，我都會同佢分享，你教會諗住去中南美洲宣教？係啊，我都諗住去中南美洲做宣教士㗎。我諗住去讀神學，我諗住去接受裝備完之後我就會出發㗎啦咁。我識佢嗰時係呢5、6年嘅，係大概係5、6年、6、7年嘅事啦。咁喺大概幾年，每年我哋都見面，每年都有1、2次傾談。佢教會點支持，佢自己係點樣支持，佢自己將來係點樣。一個40幾歲嘅人，突然間2年之前，我收到消息話病咗。我病咗咪最多咪做下手術啦，開下刀啊、化療啊咁啊，起碼都仲有生命啦咁。佢開頭都好樂觀嘅。咁但係當我收到佢有病嘅消息，3、4個月之後，我見過佢一次，即係有病到3、4個月之後，我見佢嗰陣時，佢講嘢都講唔出口，佢係口腔入邊嘅疾病癌症，講唔出口，講嘢都因為講咗流口水。咁但係佢仲係好有盼望，就係我好咗之後我康復咗之後，我會係接受裝備，接受佢做宣教士。但係好可惜，2個月之後佢就回天家。即係生命對我哋嚟講，唔知係乜嘢嘅，有長有短。每個人所經歷嘅唔一樣。我哋亦都唔係好似頭先開頭嗰啲門徒講係點解會有病佢，我哋唔會諗嘅點解佢會生病。當然佢自己本身有好多埋怨啦，有好多嘅點解唔早啲知道就唔會發生啦。但唔好問咁多點解。但係我哋同大家講一句就係，我哋趁着有生命嘅時候，要去做工，要去為神作工。我哋唔知道生命有幾長，生命好似一個黑夜，呢個黑夜好似賊一樣，要嚟就嚟㗎啦。好似賊一樣，佢會突然之間出現喺你側邊，翻嚟啦，完啦你。我哋唔知道我哋個生命，我哋嘅黑夜幾時會來臨喺我哋身上，但係我知道，唯一可以知道嘅，呢個黑夜一定會揾你。唔知道嘅係幾時，但係知道嘅佢一定會嚟探你。所以當黑夜白日，我哋咁短暫嘅有生命嘅時候，生命唔好長，係短暫有生命嘅時候，我哋就要為主作工。所以黑夜同生命係唔係睇工場，唔係睇邊啲人信唔信耶穌，係睇我哋自己。個黑夜會隨時臨到，我哋就冇辦法去作工。咁第3大段就係話，就睇到當時第4、第5節入邊啦，我們必須做那差我來者的工。喺依句文字上邊，我哋要好好學習，因為黑夜白晝係2個形容詞，係形容時間好短迫，而中間夾住嗰嚿呢，就係真正嘅肉，
戲肉，係兩個形容詞中間夾住嗰嚿，就係我們必須趁做那差我來者的工。呢個先係成兩節經文嘅戲肉。形容詞係形容緊迫時間，我哋做乜呢？要做咩？完成咩事工呢？就係中間而家所講嗰一段。一句話係好特別，佢呢度有一組文字去做，嗰陣時我哋就係將文字擺埋一齊咧，就係有意思噶嘛。呢組文字出嚟係咩？我們。有冇留意喺呢個嘅福音書啊？喺呢個嘅第8、第9章入邊，耶穌講係我啊，講得好多係我係光，我係乜嘢？我係盼望，好多係我，但係唯獨呢一句唔用我，係我們。喺個咁要緊時間咁更緊迫分秒之間都要爭奪嘅事工上邊，唔係耶穌一個人去做，係耶穌同班門徒去做，係我們，係耶穌話我們係望對住班啱啱問完問題嗰班門徒啊，我們要做嘅工。咁我們就係包括當時嘅使徒啦。今天耶穌教我哋嘅係我們呢班信徒，我們要做嘅工。所以呢句話唔單止係對耶穌當時嘅門徒嚟講，係對今天我哋在座嘅耶穌信徒、耶穌嘅跟從者，我哋係點樣面對我們要做嘅嘢呢？我們必須做，一定要做。唔做唔得，好似我哋近時細個讀書嗰陣時候，最中意做咩啊？Multiple choice 啊，選擇題啊，即係唔識都有撞一估啊。但係另外做一個環節就咩？必答題，你唔答嘅就一定冇分。所以必做嘅、必須做嘅就係必答題，我一定要做嘅，唔做就冇分。唔係選擇題，唔係選擇題可做可唔做。係必答題，你必須做，一定要做。唔單止係你咩身份，你咩學識，你乜嘢年紀，乜嘢係必須做。唔好話我而家年紀老大，我哋屋企遺孫過多，我係弄孫為樂。佢嗰個年紀、嗰個年代係 OK，你係可以弄孫嘛，但係有啲事工必須做。必須做嘅，你湊完孫之後，同個孫玩完之後，你都要做必須做嘅嘢。好似話你唞氣，我唞氣，我必須唞氣，就唔係就會窒息嘅啦。你玩完孫之後，你要唞氣啦，喘晒氣，你都要唞氣啦。但係必須做嘅意思就係你係一定要做，不管你任何嘅光景，除非你進入咗黑暗嘅時代，呢個黑暗嘅嗰個光景。那差我來者，差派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意念。差派唔係話差派意思就係唔係所有人你想嚟就嚟，係差派係要被差派出去噶嘛。好似我哋教會5月份去哥斯達黎加嘅短宣隊，我哋個差派嚟噶嘛，唔係話喺街上邊有一個人行過，你去哥斯達黎加，我都想去睇下咁。佢報名啊咁，我哋唔會差派一個咁嘅人噶嘛。因為差派係咩啊？差派嘅意思就係你代表教會出去做事工嘛。你唔係話去嗰度啊，我去到做社嗰陣時候，我有經濟能力，我唔使教會攞支持費，我哋自己買飛機票，訂晒 Airbnb， 訂晒所有嘢，我自己自費。差派嘅意思就係你代表教會去做一嘅事工，好似耶穌基督係代表天父過嚟，係天父嘅代言人，係代表天父去做，係天父差派耶穌嚟到世界上邊，係呼召罪人，呼召萬民係歸向耶穌，係個差派嘅角色。今天我哋對差派嘅有陣時候覺得好放輕咗嗰個態度啊。其實有冇覺得差派係一個尊貴嘅身份？你差派被教會差派出去，你代表教會，係一個代表尊貴嘅身份。耶穌基督代表天父落嚟世上係做救贖嘅工作，係個尊貴榮耀嘅身份。呢個就差派嘅意思。
工咩工？係我哋做陣時做工，我係做電腦工程師嘅，我係做工程師。我係做賣雜貨嘅，我就雜貨鋪嘅一個管理員。工唔係一樣嘅工，呢度用嘅字唔係一樣工，係好多嘅工。其實工對我哋嚟講可能係工作，但係使命呢度嘅工作唔係話你親手去做咩工作，係一個使命，係神耶穌基督嚟個世界上邊就係承擔咗神所差派去嘅一個使命。使命係一個有幾點嘅使命，係你心智上邊要去裝備，要去尊重。喺行動上邊你要做唔同嘅工種，但係最重要嘅時候，你係有個目標。你做使命係要目標，因為你目標清晰，你使命清楚，你所做嘅事工，你唔會話半途而廢，你唔會話覺得好辛苦。你就算你叫好似好多人就話我哋成日去海外嘅，你好辛苦。係，我哋去海外成日係時差改變、言語改變、食飯改變，全部改變嘅係好辛苦。但係當我哋使命清楚嘅時候，呢啲唔係緊要嘅嘢。耶穌基督嘅使命，我諗其實好多嘅。就係我呢5點呢，係我自己諗出嚟，睇下有啲乜嘢可以大家去思考。其實可以有好多嘅點嘅。我哋睇到就係第一點，耶穌基督係嚟到咩啊？係啟示父神俾世人知道。因為點解喺約翰，即係我哋今次用約翰福音啊，所以我大多數都用翻個約翰福音嘅經文，就係約翰福音1章18節嗰度，從來沒有人見過神，只有父懷裏獨生子就將神表明出嚟，冇人見過神。耶穌基督嘅使命就係彰顯向神，係彰顯世人，呢個係其中嘅使命。同埋使命係要服從天父嘅旨意啊！係因為經文6章38啱啱讀完冇幾耐嘅經文就係，因為我從天上降下來，不是按我自己嘅意思而行，乃是要按我乃差我來者嘅意思而行。佢係要嚟到點啊？係將天國呢個信息同埋真理係俾世人知道，係嚟到係以將神嘅道向世人去講啦。呢係佢嘅使命，嚟揀選、呼召、揀選、教導同埋裝備，係一連串嘅動作，唔係某一個工作，而係一套嘅工作。好似喺第18章嗰陣時講到話，你所賜給我哋人，我沒有一個落失咗。因為佢係呼召、揀選同埋裝備，所以教會嘅角色就係我哋要呼召、要去教導同埋裝備信徒，等佢哋唔會失落、唔會跌倒。最重要嘅就係耶穌基督嚟嘅世上嘅時候，個使命就完成咗神俾佢嘅救恩救贖嘅計劃。係馬可福音講到，人子來並不是要受人嘅服侍，乃是要服侍人，並且捨命作多人嘅贖價。耶穌基督就係俾我哋嘅使命，就係俾我哋個使命咁樣去吩咐我哋所做。如果亦諗下，耶穌基督已經被釘死十字架上，耶穌呢個光唔係世界上邊，再喺世界上邊咯。咁啊，使命係點呢？呢個光係點呢？繼續睇其他嘅福音書，約翰福音20章，願你們平安。當耶穌升天嘅時候啊，願你們即係我哋嘅信徒平安。父怎樣差遣了耶穌，耶穌也怎樣差遣你們。差遣唔單止係耶穌，係我哋每一個人都係成為被差遣嘅一個嘅個體。我哋嘅責任係要向世人去宣講神嘅道。而喺約翰福音14章嗰陣時候，我實在告訴你們，我所做嘅事，相信我嘅人也要去做，並且要做比更大嘅事，因為我往父那裏去。
當耶穌基督係離開世上嘅時候，佢所做嘅嘢，我哋要照樣去做。耶穌基督做咩嘢啊？就呢幾點。我哋要向使命係交流咗喺我哋手上嘅時候，我哋要向世人去顯示神。點樣呢？點樣向世人去顯示神呢？就好似我哋做關懷工作，我哋彼此相愛，我哋喺教會入邊有好多肢體嘅聯繫，就好多唔同嘅活動，目的就係向世人去宣講我哋係耶穌嘅信徒，係服從父嘅旨意。父神既然叫父神要我哋係傳福音嘅，我哋就要去服從去做。係有困難嘅，係有唔方便嘅，呢個係事實。但係我哋願唔願意放低自己，好似耶穌基督去臨上十字架接受呢個釘死嘅時候，佢喺禱告嘅時候，佢係求神將個苦杯拿走，但係全部都係要依據父神嘅旨意而行，而唔係以我哋嘅旨意去做事。第三就係傳講天國嘅信息同埋真理。當我哋去傳講嘅時候，我哋係講真理、講信息。當然我哋有好多開場白，好多嘅叫做破冰嘅題目，但係最主要嘅核心，我哋一定要係講真理、講天國信息。甚至我哋星期一嗰個咖啡茶聚，我哋係有唔同嘅方法，係希望弟兄姊妹係嚟到，但係我哋睇當中亦都好希望有啲福音嘅環節，有啲係栽培嘅環節，喺我哋活動當中，我哋唔可以缺少咗傳講天國信息、天國真理一個嘅環節。如果我哋冇咗呢個環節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變咗個俱樂部。你去任何嘅地方，去到好開心，甚至你去老人中心，有打麻雀，有食埋飯，又唔使俾錢，乜都有。但佢哋就冇傳講天國福音，冇俾人盼望呢個嘅環節。所以教會嘅活動，唔理你做咩活動，都要以傳講天國信息同真理為核心。當人係願意去信耶穌之後，我哋就會做教導同裝備嘅事工。呢就係我哋信徒教會要做一個使命，就係天國事工同埋裝備信徒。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嘅活動啦。咁我哋所做嘅活動，喺度嚟到呢個9章6至7，耶穌唔係話唔關心呢個病患喎。耶穌同門徒講完嘅真理嘅時候，教導完嘅時候，就係乜？就用口水濺落地下，整啲泥，整落眼度，整到呢個盲人嘅眼上邊，就係你去西羅亞池洗啦，咁就見翻噶啦。洗完之後馬上見到。呢兩節經文我哋睇到咩出嚟呢？就係話我哋睇到好多嘅神蹟奇事，耶穌唔使做咁多嘢。耶穌口講嗰就能力就醫治啦。同呢個癱子講起嚟，佢就起嚟啦。瞎眼嘅見到就見到喎。咁佢解釋呢個嘅耶穌點解又要做咁多嘅動作，又要抹眼，又要點解呢？好多有啲解經家就話：呢個係 personal touch 啊，好温馨嘅做嘢，係摸佢眼，跟佢有個人係覺得好温馨。解釋啫，但係我哋留意經文，耶穌係叫佢邊度洗啊？西羅亞池去洗啊！咁多池，點解唔去其他嘅池洗？好似上次畢士大池都嗰個癱子咪畢士大池。耶穌點解唔叫佢畢士大池洗？唔叫佢門口嗰個人，對面嗰個人有啲水啊，同佢洗洗。點解唔係要去西羅亞池洗呢？咁呢段經文個重點就係西羅亞池翻出嚟嘅意思就係咩啊？奉差遣。耶穌係奉差遣。記得耶穌喺第8章入邊同啲猶太人爭論緊咩啊？耶穌話佢奉父差遣去嚟噶嘛。猶太人唔中意嘅就係你當自己係神，你當係神嘅兒子，你係奉差遣嗰一位。
猶太人就反佢，用石頭掟佢。成段嘅過程，耶穌基督再一次喺呢度，你去到奉差遣呢個詞度洗咗你隻眼，你去到你相信耶穌基督嘅，你相信耶穌係真光嘅，你去洗完之後你就見到。所以呢個人，呢個嘅盲眼嘅人去信耶穌基督係主，去信耶穌基督能夠係抵佢看見嘅，佢就去咗呢個奉差遣池嗰度去洗乾淨。你諗下當時嘅事蹟流傳落嚟，會係點樣嘅故事？可能我哋就去估㗎咋。可能若干年之後，呢個人佢作為同耶穌為耶穌作見證嘅時候，佢就話：呢個人係神被差遣嚟嘅，因為佢去過奉差遣嗰個池度洗。奉差遣同使人得看見就好快脆就連結咗起嚟。所講嘅奉差遣就能夠得看見，係眼得看見，但係同一個原因就係我哋能夠入到屬靈嘅光景，就係我相信奉差遣呢個耶穌，佢奉神差遣嚟嘅，佢係世界嘅光。呢個世界光入到我哋心入邊嘅時候，我哋就得以見到真光，得以明白，得以看見。繼續嚟喺第9章尾嗰陣時候，耶穌亦都講到呢班法利賽人係盲嘅，佢睇唔到，因為佢唔相信。要留翻下一次去同大家分享，即係唔係話耶穌基督今次要做咩特別嘅嘢，就耶穌基督好識利用，好識用到當時嘅環境。即係有陣時我哋去短宣日都係，我哋利用當時嘅環境去引發當時嘅人去明白嘅。咁諗下，好似頭先講嘅時間緊迫，我哋有好多經文咩莊稼已熟啊，你唔去收割嘅，你求主差派工人去收割啦。咁如果莊稼已熟，對我哋今天嚟講，個蘋果我哋城市人壞咗嘅、爛咗嘅，咩處理啊？掉咗佢咯，掉去邊度？好啲嘅抌入個 compost 度啊，佢係能夠成為肥料咯。但明天第二日咪又可以去買過。但係諗下，如果當時係一個農業社會，呢班農民經過1年嘅時間，又要施肥、翻土、除草、除蟲，好多嘅擺上嘅時候，佢好珍惜一個嘅農作物。你話要時間好短迫，佢哋要即刻收割，唔收割嘅時候，熟嘅落咗地下就會爛，唔能夠再用，俾飛鳥食咗又可惜。佢係好珍惜嗰個時間，好珍惜每一個嘅環節。所以嚟耶穌基督所俾出嚟嘅比喻係好貼切嘅。喺呢度，耶穌基督叫嗰人去奉差遣池去洗，係有佢意思。明白洗法利賽人，使其他文士，以致知道耶穌基督係奉神所差遣嚟嘅，能夠係解決人嘅疾病，係能夠解決人深層嘅黑暗。所以今日我哋去睇到耶穌基督嘅真光嘅時候，我哋知道耶穌基督係留咗佢嘅話語，係聖經作我哋腳前嘅燈，路上嘅光。父神係差遣聖靈，當耶穌升天嘅時候，父神係再次差遣聖靈，係住喺我哋當中，入我哋心入邊做咩？教訓督責嘅工作。喺每一個時代，係父神係從來冇離開我哋。甚至我哋有一篇喺八福喺度好喜愛嘅經文啦，好多人就好中意八福，甚至係掛喺屋企。但係八福之後，馬太福音5章15、16，八福之後跟住嗰2句係講到咩？論據就係鹽同光。耶穌究竟點講啊？人點燈不放在斗底下。馬太福音5章15到16節，人點燈不放在斗底下，是放在燈台上，就照亮一家人。跟住仲講話，你們
我哋，你們的光也當如此，照在人前，叫他們看見我哋嘅好行為，便將榮耀歸給你們在天上的父。我哋係世界嘅光，經文我哋係世上嘅光。我哋活咗喺世上有光嘅時候，我哋就係要有責任，要有使命，係向眾人去活出光嘅生命，向眾人去宣講耶穌係真光。所以盼望當我哋有機會去做傳福音工作嘅時候，我哋唔好話衡量自己有幾多嘅能力，最緊要衡量我哋自己嘅心願唔願意去做。而所要做嘅呢個事工係父神所差派嘅，係必要做嘅事工。盼望我哋有機會去參與宣教，參與喺本土，甚至喺我哋周圍社區入邊去宣教嘅時候，去傳福音嘅時候，我哋唔好墮後，我哋一定係全力以赴，因為呢個工作係神差派俾耶穌基督，亦都係神差派俾我哋今天活在世上每個基督徒。我哋一齊禱告。天父，多謝你係俾我哋有耶穌基督嚟到世上做我哋嘅榜樣，佢所作嘅事情，我哋今天亦都要做。當我哋去作呢個事情嘅時候，我哋有尊貴無比嘅身份，因為係你差派我哋去為你作工。求主，當我哋作你工嘅時候，我哋係會知道時間緊迫，唔單止係時間，我哋亦都知道我哋生命有限。求主讓我哋嘅生命能夠係喺多人面前係彰顯到你嘅榮耀，彰顯到你嘅實在，因為我哋教會係愛嘅出口。求主真係賜我哋成為一個蒙你揀選、蒙你呼召、為你作工嘅基督徒。我哋感恩禱告係奉靠耶穌名求，阿們。